今日咧，生命鬥士沈 Sir 又同大家講下故仔啊！一隻唔知死活嘅烏鴉咧，就飛喺嗰隻老鷹嘅背脊上邊，咁樣瘋狂咧撕咬佢條頸。但係好奇怪，作為空中霸主嘅老鷹，竟然咧就唔閃唔避，亦都唔還手。佢只係咧猛咁伸長個雙翼，瘋狂咁爬升，飛上天空最高嘅地方。啊，海拔越嚟越高，空氣咧就越嚟越稀薄。最後嗰隻烏鴉咧，因為缺氧唞唔到氣，自己鬆開嗰隻爪咧，就從萬尺嘅高空咧跌落嚟，達成肉病。嗱，其實呢個就係人際關係中嘅高度 EQ。嗱，現實生活中我哋好容易咧犯嘅蠢啊，就係遇到一啲爛人嘅挑釁，就忍唔住咧同佢拗過啊，同佢死過，總係咧想同佢哋咧拼個你死我活，一定要爭個輸贏對錯。但係你越係去同佢糾纏咧，越係覺得窒息啊，越係好似咧喺一堆爛泥嗰度咧打滾，搞到自己咧都係全部係污泥。其實真正清醒係唔同低層次嘅人咧惡意對抗。嗱，將用來激氣嘅精力攞嚟提升自己嘅高度。嗱，當你咧飛得夠高，嗰啲曾經挑釁你嘅爛人啊爛事咧，自然因為咧缺氧，自動會喺你嘅世界裏面咧跌落嚟嘅。大家明唔明白？